如果你連 time frame 都未識睇嘅話，好老實講，你唔應該落場真正咁樣交易。無論你係自稱 day trader、scalper， 又或者 swing trader， 其實都冇分別。因為只要你唔識做 top down analysis， 你就好易會買錯方向。你睇到嘅只係你想睇到嘅嘢，但市場實際上發生緊乜嘢事，你完全唔知道。你以為自己有策略，但其實你淨係喺一個 time frame 度亂撳撳，咁結果係乜嘢呢？明明 weekly 係行緊一個上升趨勢，但你就喺5分鐘嘅圖度做跌。明明 daily 全部係跌緊，你就喺1小時嘅圖度買佢升。明明4小時已經做咗結構破壞，但係你又以為價格係一個盤整嘅狀態，錯失咗入場機會。喺呢啲時候你輸咗，又會怪自己手氣差、心態唔好、策略差。但係最根本嘅問題其實係你唔識去睇 time frame， 唔識去判斷市場嘅方向。而如果你想做到一個追擊型嘅交易員，即係一個 sniper 嘅 trader， 唔係拎住支機關槍喺度亂咁射，想有方向、有邏輯、有節奏、有耐性咁樣去交易，你就一定要學識乜嘢係 top down analysis。因為學識呢個方法之後，可以幫你即刻提高勝率。如果你套方法本身係30% 嘅勝率，只要加咗呢個 top down analysis 同埋一啲正確嘅入場方法，你就完全有可能可以提升到50至到70% 嘅勝率。Hello， 歡迎各位 Unicorn 嚟到我嘅 channel， 我係 Candice。喺呢個 channel 咧，我主要係會分享最簡單、直接同埋實用嘅方法，教你利用外匯交易去賺取額外收入。今日呢條影片，我會教你一個99% 外匯交易嘅新手都唔識嘅一個核心技能。呢個技能就叫做 top down analysis， 多時框嘅分析。如果你而家喺交易度只係睇緊一個時間框嘅話，咁你都仲係處於一個盲炒嘅狀態。當你識咗多時間框嘅分析，你嘅交易就會由靠估靠撞變成有方向、有邏輯。今日呢條片我會直接示範點樣用大時間框架揾到市場嘅方向，再點樣用一個細時間精準入場，令你嘅勝率提高20至30%。最後我會講埋點樣去避免新手經常犯嘅時間框架大忌。好啦，我哋廢話少講，即刻開始入正題。咁首先乜嘢係 time frame 呢？我哋如果去 trading view 度嘅話，你會見到呢個位置有一排嘅數字，咁呢啲係代表乜嘢呢？咁如果我哋撳入去5分鐘呢度，我哋會見到一支蠟燭，就代表每5分鐘嘅價格。咁如果你係啱啱開始接觸交易，你可能會覺得咁多時間框係做乜嘢㗎？係咪睇得越細就越精準？如果我係一個日內交易員，係咪淨係睇15分鐘就夠呢？咁佢個 time frame 係咪越短就會賺錢賺得越快呢？呢啲就係99% 新手都會有嘅諗法。但事實係 time frame 唔係代表一個速度。time frame 係代表市場嘅唔同角度。試諗一下，你企喺山腳同埋企喺山頂嘅分別。如果你淨係睇5分鐘，就好似你企喺山腳下面咁樣，你會見到一條又一條嘅小路。你以為前面好似係升緊，但係成座山係向下嘅，就好似你轉翻去大時間嘅框架咁樣。例如 weekly、daily 圖，你突然之間會見到條路嘅方向好清晰，個趨勢係向上定係向下？市場目前係做緊回調定係大轉勢？ time frame 就係同一個市場，唔同比例、唔同距離嘅地圖，而你可以咁樣去理解唔同嘅 time frame 嘅。我哋 weekly 圖就係成個國家嘅地圖，daily 圖就代表一個城市，小時圖就可以係一個區，分鐘圖就可以係一條街、一個鋪頭嘅門口，又或者再細啲嘅分鐘，可以當係地面上嘅一粒沙石咁樣。咁如果你淨係專注喺1分鐘嘅圖，你就好似望住一粒沙咁。你永遠都唔知嗰條路喺邊度。咁一開始接觸交易嘅人都可能會有以下嘅錯覺。第一個錯覺就係，如果我淨係炒短線嘅話，我係咪淨係睇1分鐘、5分鐘圖就夠㗎啦？如果你試過咁樣做嘅話，你會發現你90%嘅時間都係會做緊逆勢。第二個錯覺係咪時間框越短，我賺錢就越快？事實係個時間框越短，你越容易會出現情緒化交易去追單，從而輸得越多錢。咁第三個問題就係，有時你會睇4小時圖，有時你又會睇1小時圖，有時你又會睇15分鐘圖，喺度亂咁轉 time frame。咁呢個呢，就係一個 time frame 嘅迷失啦。你最後就會炒到懷疑人生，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㗎啦。
因為咧你冇一個固定嘅方法去交易。咁第四個你有嘅問題就係TradingView 有咁多時間框架，我應該用邊個呢？其實你唔需要用晒每一個嘅，你只需要2至3個 time frame 就可以。time frame 嘅真正用途其實係俾你多角度咁樣睇市場真正嘅方向。好啦，咁介紹完乜嘢係時間框，乜嘢係 time frame，我哋而家嚟講下乜嘢係 top down analysis。如果你係第一次聽 top down analysis 嘅話，你可能會覺得係咪要由上睇到落咁樣嘅意思呢？咁我係咪要開晒所有嘅時間框架㗎？同埋我係咪要一路轉 time frame 咁樣先睇得明呢？其實 top down analysis 唔係咁複雜嘅，你只要記住2樣嘢就可以啦。我哋 top down analysis 係由大時間睇到去細時間，咁點解要咁樣做呢？大時間框例如 weekly 啊、daily 圖，我哋會用佢嚟睇市場嘅方向、大趨勢。而一啲細時間框，例如1小時啊、30分鐘、15分鐘，我哋會用呢啲框架去揾入場位，睇市場嘅細節同埋一啲入場嘅信號。當你由上而下咁樣去睇呢個市場嘅時候，你會好清楚咁樣知道大方向係升定跌，而你目前嘅位置係做緊調整，定係趨勢嘅其中一部分。你目前係應該跟住個趨勢做啊，定係應該等回調再入場？所以好簡單咁樣做一個總結啦。Top down analysis 大時間就係睇方向，細時間就係等確定信號入場。當大時間同埋細時間嘅方向唔對齊嘅時候，就可以等佢對齊先落單。好啦，咁講完乜嘢係 top down analysis 啦，我哋而家就可以講下喺大時間嘅時候係點樣睇方向嘅。咁首先我哋要講一個概念嘅。呢個概念咧就係 premium 同埋 discount。咁市場永遠都係喺 premium 度賣出啦，喺 discount 度等買入。如果你學識咗呢個概念，你喺大時間嘅框架度，你就可以一眼睇得出呢個市場而家係喺貴嘅位定係平嘅位，而你應該係買定係賣。我哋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去理解乜嘢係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啦。好似你今日買一部 iPhone 咁，如果部機平時係賣1萬蚊嘅，今日賣7500蚊，你覺得係平咗定係貴咗呢？咁因為係平咗，所以你就會覺得今日係可以入手嘅機會，而市場亦都係一樣。好啦，咁我哋而家嚟講下乜嘢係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啦。首先我哋要介紹嘅第一個概念呢，就係 dealing range， 我哋嘅交易範圍。咁乜嘢係 dealing range 呢？Dealing range 其實係市場一段有意義嘅 swing point， 佢嘅高點同埋低點。咁呢個 dealing range 係用嚟量度我哋嘅 premium 啦，同埋 discount 嘅。咁即係邊個位貴啲啦，同埋邊個位平啲。咁就幫你決定邊個位置係最抵買啦，邊個位置係最抵賣嘅，定係判斷嗰個位置呢，其實係可以等下先唔做交易嘅。咁我哋揾交易範圍呢，係有4個步驟嘅。第一個啦就係揾出最新嘅 external high， 第二呢就係揾出最新嘅 external low 啦。咁我哋將呢個嘅 external high 同埋 external low 連成一線呢，咁呢個就會係我哋嘅交易範圍啦。咁第4步，當你入單嘅時候呢，你就要確認而家市場係喺呢個 range 嘅咩位置。咁我哋逐步嚟講下啦。第一步呢係 external high 啦，我哋係等價格洗走咗我哋嘅 buy side liquidity。第二步呢就係等價格洗走一個 sell side liquidity。咁我哋而家會嚟講下乜嘢係 buy side liquidity 啦，乜嘢係 sell side liquidity 嘅。咁首先我哋要了解下乜嘢係 liquidity 先。咁佢係咩意思呢？佢其實就係市場上面等住被打走嘅止損，又或者係一啲嘅 pending orders。咁你可以諗下一啲嘅前高前低啦。咁前高上面呢，就會有一啲嘅 buy side liquidity， 前低下面呢，就有一啲嘅 sell side liquidity。咁我哋再逐個講下咯，乜嘢係 buy side liquidity 呢？咁 buy side liquidity 呢，就係高點上面嘅一堆 buy stops， 又或者係一啲賣家嘅 stop loss 嚟嘅。咁市場知道呢，有人做空嘅話，止損通常都會放喺前高上面啦，佢哋嘅 stop orders 就會 set 喺一個 swing high 上面嘅。所以有時你會見到價格點解會向上衝一下，
咁就打走咗上面嘅止損啦，同埋填滿咗 stop orders， 跟住再掉頭去翻佢原本想去嘅地方。咁 sell side liquidity 嘅原理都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咧佢就係喺低位下面嘅止損。咁你諗下喺前低下面佢哋堆滿咗 sell stops 啦，又或者係買家嘅 stop loss 嘅。咁因為市場知道咧，有人做多嘅話，止損咧通常都會放喺前低下面嘅。咁有啲交易員咧係會追突破啦，佢哋嘅 stop orders 咧係會 set 咗喺呢啲嘅 swing low 下面嘅。咁所以有時你會見到價格係向下衝咗一下，打走咗下面嘅止損，或者填滿咗 stop orders 之後就掉頭上翻去原本想去嘅地方。好啦，咁你諗下呢度有一個 buy side liquidity。我哋有一個 previous 嘅 day high 啦，咁樣一個雙頂，咁之後咧價格係咁樣啦，打咗上去，穿破咗我哋嘅 previous day high，亦都係我哋嘅 buy side liquidity， 然後咧佢反轉落翻嚟，打走咗呢度嘅 sell side liquidity 啦。咁呢個係可以係 previous 嘅 day low 啦，當佢。咁我哋嘅 range high 同埋 range low 咧，就會係呢一個高同埋呢一個低。咁當你將呢兩個位拉一個 flip 出嚟嘅話咧，咁你就會有我哋嘅 premium 同埋 discounts 啦。咁第四步啦，就係睇下價格而家喺呢個交易範圍嘅咩位置。咁如果價格咧佢係喺 premium 嘅呢個位啦，咁你就可以配合一下喺呢個 range 入邊有冇見到一啲嘅重要位置啦，之後就諗做 short。咁如果咧係喺 discount 位嘅話，就睇下價格有冇啲嘅重要位置，之後就等做 long 嘅。咁如果價格喺中間位啦，咁我哋就等價格出現一個明確嘅方向，咁樣先考慮去入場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嚟睇一個手把手嘅例子啦，去揾我哋嘅交易範圍。咁我哋要寫翻我哋嘅 step 出嚟先嘅。咁 step 1啦，就係揾我哋嘅 buy side liquidity 啦。Step 2 sell side liquidity。Step 3咧，就將佢連埋一線啦。咁喺呢個位咧，我哋見唔見到有任何嘅 buy side liquidity 咧？冇錯啦，我哋見到呢度有個雙頂啦，雙頂。咁呢個係一個 buy side liquidity 嚟嘅。咁之後咧，我哋揾咗 step 1啦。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 step 2。咁我哋見到價格咧係洗穿咗呢個 low 嘅。咁呢個會係我哋嘅 sell side liquidity 啦。你可能會問點解唔係睇呢個 low 嘅？咁我哋一陣間會講。咁我哋咧第三步就係將呢個嘅 external high 啦，同埋 external low 連埋一條線嘅。咁我哋如果拉一個 flip 咧，呢度就會有一個0.550 level。咁有時有啲 unicorn 咧就會問：我唔明喎，點解呢度係 buy side？咁前一個高係咪就係 buy side 咧？咁點樣可以有邏輯少少去判斷佢係咪一個正確嘅 buy side 咧？咁有時咧，如果你好迷茫，唔知嗰個係咪 liquidity 嘅話，你可以睇下佢係咪一個有時間性嘅一個 liquidity 嚟嘅。例如呢一個高，佢其實係一個前一個月嘅高位嚟嘅。咁我哋啱啱就講點解唔係睇呢個低啦，係睇呢個低。咁如果你轉翻去大時間咧，我哋會睇到呢一個低咧係更加有意思嘅，因為佢係前一個月嘅一個 swing low 嚟嘅。咁我哋就會睇下有冇一個時間性喺度啦。係啦，咁我哋揾到 buy side liquidity 同埋 sell side liquidity 之後咧，就將佢嗰個 external high 啦同 external low 連埋一條線。咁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50 level 喺度。咁我哋會見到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啦。
咁我哋見到呢幅圖呢，價格係上到去50 level 上面嘅一個重要位置啦，之後係有反應嘅。好啦，咁你而家可能會有個問題，點解我要用交易範圍 dealing range，而唔係就咁揾一啲 swing high 同埋 swing low 之後連埋佢哋，咁樣就揾到我嘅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呢？咁呢，如果你出邊有睇過啲片嘅話呢，出邊啲教學可能係話，呢度係一個頂，呢度係一個底，咁之後呢，就喺呢個頂同呢個底之間拉一個 fib 咁樣，咁你就落到嚟，例如呢啲位見到有個支持位啦，咁就買佢做升。咁例如呢度有個高啦，呢度有個底，咁之後就咁樣連成一線，價格翻到呢個位，咁就做跌。咁點解我哋唔咁樣做呢？點解我哋要揾我哋嘅交易範圍要睇咁多嘢啊？又睇 buy side liquidity，又睇 sell side liquidity 呢？咁首先第一個原因呢，就係唔係所有嘅 swing high 同 swing low 都係有力度嘅。咩意思呢？有可能佢一個 swing high 同 swing low 只係一個 internal 嘅 structure 啦，即係佢一個內部嘅結構嚟嘅。咁如果你用咗呢個內部結構去做你嘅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啫，咁其實呢個位係冇乜意義嘅，因為呢個 internal swing 咧好大機會係一個 liquidity 嚟啦。咁價格其實如果佢市場要做反轉咧，係需要有一個大嘅 liquidity pool 嘅。咁第二個原因啦，如果用啱啱個方法去畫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嘅話咧，會好易令你判斷錯方向嘅。咁我哋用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最重要嘅一個原因就係想知道邊個位係貴位，邊個位係平位啦。例如用咗一個 internal high 去做 external high 嘅，咁你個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嗰個位咧係會細咗好多嘅。咁結果係啲乜嘢呢？結果就係有時價格其實只係做一個正常嘅回調啦，咁你就做反方向嘅單，就會被打走你嘅止損啦。咁做翻一個小總結啦，如果你係揾錯咗你嘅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嘅話呢，你係會揾錯咗你嘅方向啦，揾錯咗你嘅入場位啦，同埋你個止損係好易會做咗 liquidity 嘅。好啦，嚟到一個常見嘅問題，點樣再喺一個 dealing range 入邊再 refine 佢一下呢？有時你會遇到呢個問題嘅，就係當你揾到你嘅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啦，但係價格其實佢上到去某啲位，佢就落噶啦喎，佢唔上翻去0.5以上先落嚟嘅。咁點解會有呢啲情況呢？乜嘢情況我哋先可以再 refine 呢個 dealing range 呢？咁喺呢幅圖入邊啦，如果我哋跟翻啱啱嘅邏輯嘅話，我哋會揾我哋嘅 buy side liquidity、sell side liquidity，然後就會將我哋嘅 external high 同埋 external low 咁樣連成一線啦。咁你會大概見到0.5喺呢度嘅。咁但係價格呢，就係冇回到去0.5嘅位置啦，就落咗去啦。咁如果我哋細心啲睇下呢幅圖嘅話，我哋點樣可以再細化呢樣嘢呢？咁我哋而家呢，就嚟睇一個手把手嘅例子啦，去 refine 我哋嘅 dealing range。咁啱啱都講過啦，呢度係 buy side liquidity 啦 ，step 1。Step 2就係揾一個嘅 sell side liquidity 啦。咁如果你唔知點樣揾嘅話，你可以睇下有冇一啲嘅時間喺度啦。咁之後我哋就拉個 fib 出嚟啦。好啦，咁嚟到重點啦。我哋可以點樣去 refine 我哋嘅 dealing range 呢？首先我哋要睇下，其實呢個 range 呢個頂同呢個底嘅之間，佢有冇一啲嘅支持阻力位喺度呢？例如呢個位置，我哋見到有個阻力位喺度。咁如果佢係一個阻力位，佢 work 嘅話，你仲會唔會預測價格穿破晒呢個阻力位之後先咁樣落嚟呢？如果呢個阻力位夠強嘅話，我哋會預測價格其實行到一半已經落嚟啦嘛。咁所以如果你想 refine 你嘅 dealing range 嘅時候，你可以揾一個嘅支持阻力位啦。我哋喺呢個例子見到呢個阻力位，咁之後呢，就睇翻呢個阻力位上面嘅 swing high，即係呢個啦，最近嘅 swing high。
咁我哋就可以將個 range refine 到由呢個 high 到呢個 low。咁你見到我哋新嘅50 level 咧就會係咁樣啦。你見到係啱啱到0.5之後就反轉。好啦，咁我哋啱啱睇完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嘅一啲例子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講下啱啱開始接觸 top-down analysis 最常遇到嘅3個問題。咁第一個問題就係不停咁樣轉時間框，越睇越亂。新手最鍾意做嘅一樣嘢，當佢唔肯定嗰個方向係向上定係向下嘅時候，佢就會好心急咁樣轉去第二個 time frame 度，好想揾到一啲嘅確定性。例如你喺 weekly 圖度嗰支蠟燭喺中間位唔上唔落嘅時候，你就好鍾意轉去其他 time frame 度，例如 daily 圖、4小時圖、1小時圖、15分鐘圖、5分鐘圖，係咁轉係咁轉，你淨係想睇到一個方向，淨係想入場。點知最後就越睇越亂，因為 daily 圖可能係一個上升趨勢，4小時圖又好似喺中間位，唔知做緊乜嘢嘅時候，但係你又好心急想入單，所以是但喺一個 time frame 度見到差唔多嘅嘢就衝咗入場。咁其實呢個解決方法咧就好簡單嘅，你就用固定嘅2個 time frame 或者係3個 time frame。例如你係一個 swing trader 嘅話，你就淨係睇 weekly 圖去睇方向，同埋用1小時圖去入單。咁如果你話你係一個 day trader 嘅話，daily 圖去睇方向，1小時去揾位，同埋5分鐘去入場。如果你喺固定嘅 time frame 度睇唔到你想要嘅嘢，咁就唔再睇嗰對嘅交換對，唔會進行任何嘅交易。咁你可能又會有個問題啦，阿 Candice，如果咁樣嘅話，我一個星期咪得好少單入咯。如果你目前只係炒一對嘅 major，例如 EUR USD， 你可以加到2對，你可以炒 EUR USD 加埋 GBP USD， 甚至係炒晒6對嘅 major。咁呢度就係6對 major 嘅 list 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好多新手咧都會將回調轉做係反轉形態。咁例如啦，你會見到 weekly 圖係做跌。咁但係1小時圖佢又喺 discount 度好似做回調喎，咁你又冇耐性，好想入單啦，就做咗升，點知價格咧其實真係做回調嘅，但係你就俾價格洗咗好多次先贏咗一張單。下次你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你可以問自己一句：你睇緊嘅大時間係喺 premium 定係 discount？ 如果係 discount 嘅話，你淨係諗買；如果係 premium 嘅話，你淨係諗賣。好啦，第3個問題。點樣判斷自己應該用乜嘢 time frame 做大時間呢？有時啲新手會同我講：咦，有啲人係教睇 weekly 圖，有啲人又話睇 daily 圖，有啲人又話幾個 time frame 都要一齊睇。咁其實我應該睇啲乜嘢 time frame呢？我好亂喎。咁呢個問題嘅解決方法咧，你只要問自己一個問題就可以㗎啦。究竟邊一個 time frame 係最接近你嘅交易風格呢？例如你係想做一個 scalper 嘅。你有時間坐喺電腦台面前出出入入，你嘅心態亦都好好，唔會睇1分鐘圖就心思思想入單，咁你就可以用4小時作為你嘅大時間。咁如果你話你係一個 day trader 嚟嘅，一張單係想坐1日，又或者係坐1個 session 嘅話，你可以以日線圖為你嘅大時間。咁如果你好似我咁，淨係想入高勝率嘅單，唔介意1個禮拜可能冇單入，又或者係得1-2張單嘅話，你可以用 weekly 圖做你嘅大時間。你唔使理人哋點樣做，你只要揾到套啱自己嘅方法去做就可以。好啦，咁我哋啱啱講完大時間係點樣睇方向，咁係咪就代表睇完方向可以即刻入場呢？好多新手都會有一個嘅問題，就係我喺大時間度睇咗佢係跌喎，咁我就即刻喺嗰個位度入場。咁聽落好似冇乜嘢唔啱啊，咁但係其實呢個就係99%嘅新手都唔知嘅一個概念，因為大時間只會俾你一個方向，佢唔會俾你一個入場嘅 timing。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要了解一下點樣用 lower time frame，即係一啲嘅細時間去入場嘅。咁講一講佢有啲咩好處先啦。如果你用 lower time frame，即係一啲細時間嘅入場嘅話咧，咁佢嗰個 RR 咧，即係 risk and reward 係會比就咁用 high time frame 高嘅。咁即係咩意思咧？例如你如果係用 weekly 入場嘅話，嗰個止損可以係238點。咁但係如果你用 daily 入場嘅話咧，個止損可能係100點。但係如果你識咗用 lower time frame，例如5分鐘啊、15分鐘咁樣入場，你嘅止損可以係10至20點。所以喺咁樣對比之下咧，如果你直接喺 high time frame 度入場嘅話，嗰個 stop loss 就會好大，而個止盈亦都可能比嗰個止損更加細。咁嗰個 RR 就會變得好差。等入市嘅timing其實就好似你買機票咁樣，你知道你會飛去日本旅行，
呢個方向你亦都好確定，但係價錢呢就每日都唔一樣。試諗一下，今日係星期六，你其實好知道今日買機票係會比平日買機票貴，但係你今日呢就好急住買，唔想再等多幾日，結果飛東京嘅機票你就用咗4500蚊，好似快咗達成你嘅目標咁樣。但係隔咗3日之後，去到星期二，同一班嘅機只係賣1200蚊，你諗下個差距有幾大？都係同一個方向、同一個目的地、同一架飛機，但係就係因為你心急唔識等 timing，結果就俾多咗人哋3倍嘅價錢。你問下自己係咪揀錯咗方向？唔係，只不過係你嘅 timing 錯晒。咁就同交易一模一樣啦。方向啱，但係 timing 唔啱嘅話，你未出發就已經輸咗一大截。所以 higher time frame 大時間係同你講呢個市場嘅方向，但如果你唔等 lower time frame 細時間去完成嗰個回調，唔等 lower time frame 轉細嘅話，你就有可能會喺最貴嘅地方入咗場。Stop loss 亦都會擺到好大，拗可能係被壓到1:1，甚至係1:0.5，最終贏少少，但就輸一大截。呢個差別就係你唔識再等多一陣。咁用 lower time frame 咧都仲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多一層嘅確定信號，從而可以提高你嘅勝率。咁點解用到一個 lower time frame 去確認你嘅勝率係會提高呢？因為咧 lower time frame 會同你講嗰個回調完成未啦，市場係咪真係完成嗰個轉勢啦？機構係有冇出場，同埋有冇洗走咗一啲嘅 liquidity 嘅。咁 high time frame 咧就唔會俾你呢啲信號 ，high time frame 就只會俾你方向，而呢個嘅 lower time frame 就會俾你入場嘅原因。當你等多一層 lower time frame 嘅確認嘅時候，就好似你買日本嘅機票，做多一步睇下你嘅 checklist 係咪清楚咁樣。例如你個方向已經係知道你一定要飛東京，即係我哋嘅 high time frame 啦。但係方向知道唔代表你即刻要買，你可以再 check 多一啲嘢嘅。例如你要去日本，你會做嘅多一步確定係乜嘢呢？如果係我嘅話，我會睇下天氣報告啦，日本有冇颱風，會唔會有 delay？咁呢啲咧就好似我哋睇市場嘅 lower time frame 咁樣，有冇多啲嘅確定性，去同你講呢個旅行係會好順利啦，或者呢張單係高啲勝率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你用 lower time frame 去確定轉勢嘅話，你就會由估喺呢個位入市，變到更加確定喺呢個位置入市，由搶住入市啦，變到揀一個最有利嘅位置入市，勝率亦都會由30%到40%提升到去60%至70%，止損細咗好多。而 RO 亦都高咗好多，就好似買機票一樣，做多一步確定就會令成個嘅旅程都順利好多。好啦，咁講完 lower time frame 有啲咩好處啦，我哋而家咧就講下一個 lower time frame 入場嘅方法嘅。咁我哋今日嘅重點啦，點樣可以由低 RO 去到高 RO 嘅？咁如果你本身咧就係用緊一個 time frame 入場嘅話，例如 daily 圖啦。咁你喺呢個入場位咧有成200點 stop loss 嘅，咁你嘅 RO 咧就可以做到1:1度啦。咁如果你學識咗用一個 lower time frame 入場，呢個例子我哋有1小時，咁你就可以縮窄你嘅 stop 咧就去到28點嘅，咁你就睇下個分別其實好大嘅。咁我哋而家嚟講下點樣做到啦。咁第一步咧就係我哋今日片之前講過嘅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啦。你首先要揾到你嘅一個交易範圍先嘅，咁當價格上到0.5以上呢，咁你就揾一個嘅重要位置啦。咁喺呢個例子我哋會見到有個阻力位喺度嘅，咁同時佢都係0.5以上啦。咁當價格入到去呢個位嘅時候呢，我哋就轉去1小時度。咁所以呢個概念就係，例如呢個 daily 圖。呢度有個阻力位啦，咁價格入返呢個阻力位嘅時候呢，我哋唔會即刻咁樣掛單200點 stop loss 咁樣入場啦，我哋會點樣做呢？我哋會轉去一個細啲嘅時間框度，例如1小時啦，1小時係呢隻顏色啦。我哋咧會轉去1小時度，等價格出現咗一個信號，我哋先會入場嘅。本身你嘅 stop loss 咪擺呢個位嘅，如果你係用 daily 入場嘅話，咁你個 stop loss 如果你用1小時嘅話，咁個 stop loss 可以縮到去呢個位。咁你見到呢個分別係好大嘅。咁我哋點樣揾呢個信號呢？好簡單，我哋今日講咗成日嘅一個方法嚟嘅。
咁呢個方法咧就叫做 OTE 0.62入場啦，同你揾交易範圍個方法一模一樣嘅啫。你首先都係 step one 啦，揾我哋嘅external high，即係要使咗一個 buy side liquidity。Step two 啦，就係揾一個 external low，使咗一個 sell side liquidity。咁咧之後呢一段就會係你嘅交易範圍啊嘛，我哋嘅 dealing range 啊。咁今次如果我哋入場，我哋要做嘅嘢係做啲乜嘢咧？就我哋要掛單喺呢個0.62嘅位置。咁呢個係如果你做 short 嘅 scenarios 啊，如果你做 buy 嘅話，咁就調翻轉，係啦。咁即係咩意思咧？係咪好複雜啊？聽到？咁我哋嚟睇個例子啦。咁第一步，我哋等價格入翻去一個重要位置啦。呢個好重要嘅，你唔係求其一個位，入到去 premium 啦，咁就去睇確定信號嘅，唔係嘅，你一定要配合一個重要位置啦。呢個係1小時圖啦。咁我哋等價格入到去一個重要位置嘅時候，我哋就做翻我哋今日講嘅嘢啦，就係揾我哋嘅 dealing range 喺1小時度。咁第一步啦，就係揾一個 buy side liquidity。咁呢個嘅高咧係前一個 session 嘅高嚟。咁之後我哋就等價格反轉啦，使走一個嘅 sell side liquidity。咁呢個嘅低咧就係前一個 session 嘅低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就好簡單啦，就係將一個 external high 同埋 external low 咧係連埋一條線啦。咁我哋本身咧係揾0.5噶嘛。咁但係我哋而家入場咧，我哋就會揾一個0.62。咁樣嘅位置大概啦，咁止損咧就會放喺你呢個 external high 度嘅0.62喺度啦，止損放喺呢度。咁你嘅 target 你可以係 target 翻下面啦。如果你係坐到單嘅，咁你就坐去 daily 嗰個 target 咯。如果你係新手嘅話，最大嘅問題通常都唔係你學得唔夠多知識，而係你睇得太多嘢。我以前都係咁嘅，明明打算做 swing trade，點知一陣又睇下5分鐘，一陣又睇下1分鐘，一陣又睇下 daily 圖咁樣，睇到後面連自己做緊乜嘢都唔知，最後越睇越亂，對交易嘅信心亦會越嚟越低。我仲記得以前有一段時間，我每開一張單都會覺得自己好叻，睇到一啲位就會衝入去。睇到一啲確定信號又會加單，其實好多單都冇數據去支持，只係情緒嘅驅動。輸咗好多次後，我發現其實我唔係分析得唔夠，而係我分析得太多冇用嘅嘢。後來我慢慢咁樣學識咗一樣嘢，真正可以令我賺錢嘅就係要學識睇方向。你想喺交易度穩定長久咁樣賺錢，唔係你嘅入場位有幾靚，唔係你5分鐘睇到啲咩 pattern， 唔係你用幾多嘅 indicator。其實好多新手最大嘅誤解就係以為入場位最重要，但係老實講，入場位係成個交易入邊最唔重要嘅一部分。當你知道點樣判斷方向嘅時候，入場就算幾唔完美，你都有機會賺錢。方向永遠比入場仲要1000倍。你方向錯，就算入得靚，都只係輸少啲。我用翻我以前翻工做例子，嗰陣時嘅我以為勤力就等於成功。所以我每日都會 send 幾十封 CV 去申請工，我以為 quantity 係可以贏到 quality， 但每次真係有面試嘅時候，我又準備得唔夠好，表現得唔好，最後就算有機會都會浪費。直到我意識到問題唔係我申請得夠唔夠多工，係我本身嘅能力夠唔夠強，我應該專注提升自己嘅實力，而唔係喺度亂槍打鳥。咁交易都係一樣啦，最緊要嘅唔係你睇幾多，唔係你分析得幾多，而係你究竟有冇專注喺一啲啱嘅嘢度。Slow is fast， 你越慢越專注越清晰，反而進步得會越快，越嚟越穩定。所以如果你真係想喺交易度賺錢，變得更加多穩定，少啲亂炒，我覺得你最值得關注嘅嘢就係判斷大市嘅方向同埋做交易記錄。好多新手最容易忽略嘅一樣嘢就係做記錄，但係記錄先係會令你自己知道做咗啲乜嘢嘅唯一方法。你唔記錄嘅話，你永遠都唔會進步。你唔需要睇晒所有嘢，你只需要睇啱嘅嘢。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嘅分享，可以喺留言度留一隻 unicorn 嘅 emoji 話俾我知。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